唉，而家啲女仔啊，中意飲埋晒啲凍奶茶、凍咖啡，嗰啲男仔咧成日飲埋晒啲啤酒，真係唔濕至奇啊！唉，今晚啊，同班 friend 燒烤啤佢啊嘛，今日起身啊，成個發水麵包咁啊，仲要周身攰奶奶喎，唉，真係唔想返工啊！最多結嘅就係你啦，快啲去倉庫攞啲粟米酥啦，我今晚有用啊！粟米酥咧，其實係個寶嚟嘅噃，好多人都唔知啊，就咁啊抌咗佢。其實將佢曬乾啊，攞嚟煲湯煲水好犀利噶。以前你老豆啊放工咧，成日同啲同事去啤佢，你阿嫲咧就教識我啊，煲啲粟米酥茶俾佢帶翻去翻工。得閒啊，攞嚿豬骨來煲個湯啊，好清甜噶。嗱，做法好簡單㗎咋，大家聽住啦。嗱，粟米酥咧，我哋要揀啲結頭比較少嘅。嗱，望落去咧有啲乾澤，質地咧好柔韌嘅，唔會一摸就碎噶啦。但係佢咧好難保存噶，如果聞到有啲噏味、霉味嗰啲就唔掂當噶啦。將啲粟米酥洗乾淨咧，我哋入落去配好嘅隔渣袋入邊啊，咁咪唔會飛到成煲湯都係咯。赤小豆、薏米、茯苓呢個就係抽濕三件寶啦。我哋先將啲薏米同赤小豆炒佢，更加針對我哋中間嘅運作啊。茯苓卷咧，比茯苓丁更加容易出味喎。我哋將佢碾碎佢，再加一粒新匯嘅金寶寶，係咪好多人未見過啊？其實佢同陳皮一樣咁用噶。嗱，呢種3年嘅金寶咧，性價比好高噶。再搭多幾粒無花果，清清甜甜。嗱，好多人怕執湯料麻煩啊，我已經將佢分成一份份噶啦。直接攞去煲啊，一包一次，好方便噶。我已經將佢擺咗喺視頻嘅左下方啦吓，有需要嘅街坊自己去睇下啦。先將啲材料洗乾淨，煲佢半個鐘。等佢出咗味啦，我哋再將飛好水嘅扇骨紅蘿蔔煲開之後，再轉文火煲多佢45分鐘。怕飲老火靚湯嗰啲咧，可以記住我呢個做法啊。嗱，夠鐘啦，你望下個湯幾靚。嗱，飲落去咧係粟米酥嘅香味同埋無花果嘅甜味，嗰啲金寶嘅陳皮味啊，真係好香啊，正啊！尤其中意飲啲生冷嘢啊，成日好似個發水麵包咁。呢條視頻你收藏咗未啊？如果唔係碌走咗啊，搵唔返噶啦。關注白姑，日日有靚湯。